感受下呢刻你好舒服嘅，可以瞓喺床上邊啦，俾自己打幾個喊路，伸幾個懶腰，由心嘅多謝身體支持咗你成日嘅活動。呢一刻邀請全身每個細胞都好好休息，好好叉電。同時今晚臨瞓前送俾自己一個溫柔嘅體驗，陪伴自己進入夢鄉。我哋今日選擇同我哋嘅腎臟連結啦。腎臟喺我哋左右兩邊，而家試下將雙手都係可以搓暖佢嘅，然後擺喺左右兩邊嘅腰嘅位置，後腰嘅位置，嗰度就係我哋兩個腎啦。腎呢，原來呢係可以同樣都幫我哋排毒、濾過血液裏邊嘅廢物嘅。同時呢，腎呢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功能，就係佢有腎上腺素，係幫我哋呢遇到危急突發事情嘅時候呢，即刻會加倍精靈，甚至係會作出最有效保護自己安全嘅反應㗎。所以平時呢，個腎其實都好容易被我哋過勞，因為係一個外在壓力好大嘅世界，我哋好容易就不自覺呢去刺激咗好多腎上腺素嘅分泌，令到佢成日都係一個緊張嘅狀態。咁所以呢刻同佢講，親愛嘅腎臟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除咗幫我排毒，仲幫我係應付出邊嘅壓力。呢刻我哋一齊都放鬆啦，一齊都俾自己好好休息。你甚至可以同你嘅腎臟一齊做幾下深呼吸，將呢一種無形嘅焦慮、驚恐都呼到去宇宙無邊無際嘅深處，然後帶住呢一份平安，好舒服嘅進入安寧甜睡之中，容許自己同你嘅腎臟都嚟一個大休息。